大家好，今日我邀請咖啡大叔嚟教大家點樣沖掛耳咖啡。大家好，我係咖啡大叔。好，我哋首先攞個掛耳包啦，打開掛耳包入邊，我哋就攞出入邊嘅濾袋。記得撕開佢啊。好，扣喺杯度。佢話順順啲啦。第一次注水打濕個咖啡面咧，所有水流晒落去。第二次咧可以打滿佢喎，高出嚟嘅地方你可以打濕佢啦。唔好溢出嚟就 OK 㗎啦。所有嘅液體游晒落去，我哋先打第三次。同樣我哋見到啦，因為新鮮嘅粉啦，我哋嘅水落咗咖啡之後，我哋會膨脹嘅。咁周邊亦都係突出嚟嘅。我哋第三次同樣打高出嚟嘅地方，一樣等水流晒落去之後。咁視乎你喜歡呢個咖啡濃定淡啦。以我哋嘅咖啡嘅話，我哋用咗12克粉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注到180毫升嘅水。第四次我哋打一半嘅水啦。好，完成所有嘅過濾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拿去呢個掛耳包噶啦。好，一杯好飲嘅咖啡就咁簡單沖到出嚟噶啦。可以慢慢享用。